啱啱聽過嗰首係 Mad World 啦，Tears of Fears 嘅版本。係啦，即係好似我哋而家真係身處，即係我哋今集一路講嘅時候都係講緊我哋身處一個瘋癲嘅世界，即係無中票也好，即係唔知心事件也好，好似我哋嘅生活嘅自由嘅空間咧，不斷咁樣收窄，令到我哋越近，我哋認知嘅是非觀全部扭曲晒，係即係你邊啲啱，邊啲唔啱，咁樣做啱唔啱，全部都真係瘋癲啦，已經係啦。咁跟住係啦，我哋講開就係話嗰個版權修訂條例咁樣，即係而家又係再一次又再踩埋嚟啦。咁我哋頭先都講開話鍵盤戰線呢個組織，咁佢哋都可能會有一啲嘅行動啦。即係除咗之前講過有個展覽啦，咁同埋好似話你都會有啲遊行嘅活動係嘛？係啊，除咗7·1大遊行之外，咁今次多得陳鑑林咁樣辣興成。你申請咗㗎啦？申請緊。攞咗呢個不反對通知書未咧？照繼續攞到嘅，我同佢一路聯絡緊嘅。咁你話俾佢聽，你有幾多人呢？而家啦就喺 Facebook 不如我講翻嗰個叫咩名先。我哋呢個名就好二次創作嘅，就叫做有本事就咪封殺創作自由大巡遊。係啊，咁大巡好明顯啦，見到唔係淨係遊行咁簡單。咁我見到 fan page 嗰邊嘅人數event 個人數就而家300以上噶啦，咁就報300至500到啦，咁樣啦，都俾班警察。潑係冷水先，我通常喺 Facebook 度咧搞 event 咧得1成人嚟嘅啫。咁我哋唔係啊嘛。其實我覺得咁啦，冇所謂嘅，至緊要我哋有個心出嚟做咗先。啱，我都佩服呢樣。係啊，咁而家暫時都睇到大家都仲有條火喺度嘅，呢個的確，因為真係太過分啦，呢把刀係太大啦，害咗我哋條頸啦。咁呢個遊行啦，咁我都叫做大巡遊啦，即係唔係行嘅咁簡單嘅。我哋就12月4號下晝3點鐘會喺尖沙咀文化中心咧有條長樓梯嘅，對開個空地集合。結婚嗰度影相嗰度。係嗰頭。咁樣嗰度喺嗰度集合得就梗係有嘢搞先啦。我知啊，你着婚紗嗰啲。我都想啊。好喎，咁樣 OK 喎。其實都 OK 喎。但係有啲咩巡遊啊？你咁嘅巡遊，梗係有其他有匯演啊，其他嘢咁係啲咩嚟咧？其他咁首先個空地嗰度就大家集合晒喺度，就叫做我哋叫做8人大惡搞咁樣啦。咁就大家一齊搞個2次創作嘅活動先嘅。咁就呢個集體活動。陳鑑林先。一定會搞噶啦，陳鑑林就咁其他咁當然呢條例仲有好多問題嘅。我哋都會盡量去 produce 翻出嚟俾其他市民睇。咁嗰度搞完一個惡搞咁之後咧。咁因為我哋都呼籲咗各位帶自己最中意嘅2次創作嘅作品出嚟嘅，咁可能你中意帶隻草泥馬出嚟就得，你中意帶幅 poster 出嚟都得嘅。咁就大家帶住自己2次創作嘅作品啦，同埋我哋自己都會準備一系列嘅作品出嚟。會唔會當場大合唱一啲即係改編或者惡搞歌咁咧？呢個咧就真係考起我啦。咁呢個就真係要諗計，因為冇辦法，我哋真係小組織。咁就資源上面嘅問題啦。合唱啫喎，你揀翻頭先阿星鬼大家一齊喺度唱咪得咯。咪驚大家唔識唱嘛？咁有陣時嗰啲嗰啲唱歌都要播下音樂。其實唱又冇問題嘅，不過臨近聖誕，人哋要話提早報佳音就唔好啦。都好喎。唔係喎，OK，都得喎。聖誕節係喎，睇聖誕節揾班巴打出嚟。其實我覺得真係講下喂，聖誕可以做下呢樣。係喎，聖誕節我哋可以試下諗喎。報佳音2次創作報佳音，喺呢個可以諗一諗我哋。係啊，咁講翻嗰日咧，我哋就其實會搭船嘅，因為我哋嘅目標咧就梗係要知識產權署同埋嗰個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啦。係啊，咁我哋就要搭船過翻灣仔嗰邊嘅。咁係啦，咁喺文化中心集合嘅原因就好明顯，2次創作係一種好重要嘅文化嚟，好重要嘅藝術嚟嘅。係啊，跟住去到灣仔嗰邊，咁就大家帶住佢哋嘅作品巡遊啦。咁當然我哋會俾一啲作品大家用嘅，咁嗰個咧又真係秘密啦。咁大家到時會好開心嘅。即係已經預備咗一啲嘅2次創作嘅。係啦，咁就大家一齊參與。係因為2次創作其實雅俗共賞嘅，每個人都可以參與嘅。其實你睇翻2次創作個定義就係將透過沿用嘅 materials 拎佢轉化為另一種一層意義嘅嘢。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咁啊，建築啊，好多唔係淨係藝術㗎，好多建築啊嗰啲都已經係啦，係啊。所以即係如果呢個條例髮型都係啦，係啊。其實任何嘢都係嘅喎，係啊。即係其實佢而家咁樣剝削呢樣嘢咧，簡直係即係冇文化。你小學生學寫大字啊，都要用臨摹啦，因為一定要經過一啲嘢慢慢去演變㗎嘛，好多嘢。係喂，但係如果咁樣都冇人理嘅話咧，真係。但係而家真係好似坊間係冇咩人理。嗱，仲有一個例子嘅，我諗好多家庭主婦或者普通即係唔多點上網、唔多點睇嘢嘅人咧，都會明白㗎啦。就係嗱，例如盧海鵬。早幾年有條片咧就扮木村嘅，喺度噴家底嘅 Gatsby 係啊 Gatsby 咁樣，
好笑噶嘛。係但係如果呢個條例一通過，係呢一段片都已經有問題嘅。係啊，因為其實呢段片我覺得對我嚟講咧，我係盧海鵬嗰個版本喎。即係個價值係高啲咯，更加先引到我笑。係啊，同埋我覺得另外諗就係話，即係其實我哋要令到即係坊間嗰個關注更加大咧，即係而呢啲牽涉到創作啊，或者咁多即係係啲可能係普及文化作品嘅一啲咁嘅嘢嘅時候，你哋有冇諗過即係可能會揾一啲藝人或者歌手咁樣去幫你哋去即係令到件事，因為佢哋嘅影響力好大噶嘛。其實我覺得即係會唔會係啦？即係用呢一個途徑令到嗰個社會嘅關注更加突然間嘣一聲飆升咧？你有冇試過揾呢啲咁嘅有代表性嘅？咪揾咗你咯，所以我邊個係啫？原來周博仁就係專登講呢樣嘢嚟。係啊，而家唔係點會周博仁會邀請我哋做嘉賓啊？我嗰個即係啦，當然同嗰啲藝人歌手嘅嗰個影響力係爭好遠啦。即係佢哋一呼百應㗎嘛，我呢啲一呼咪兩應。尤其是上咗無線嗰啲真係不得了啊！係咯，即係如果你揾到林欣彤啊呢啲咁樣突然間走出嚟咁，哇！跟住真係一呼百應，黃祖藍啊呢啲咁樣幾好喎，真係。咁講真啦，而家喺 YouTube 你 search 鍵盤戰線都可以揾到一大堆我哋話係名人拍嘅片啦。咁當中除咗周博仁有啲曾志豪啊，又或者何秀蘭啊、Master Mike 啊，即係 rap 嗰個而家好出名啦都。咁其實我都盡量揾緊啦，梁柏堅佢哋都揾緊佢哋，係一路大家合作住嘅。可唔可以揾下 Master Joe 個女助手？講下笑啫，唔好意思啊，佢唔好 dead 咗 air 啊！講下笑，對唔住，忍唔住。咁係咯，其實都盡量揾緊一啲係社會上叫做有人關注嘅人咯。但係老實講咧，頭先話無線嘅藝員係即係呢個難度就好高下。即係扮懵定咩咧？喺無線藝員全部都好似坐完監咁喎，即係發生咩事都唔知喎。我諗我又即管為佢哋講啲説話咧，因為好多時可能佢哋都係受到公司嘅，即係有時尤其是而家嘅行業嘅運作，好多時都要北上噶嘛，咁變咗你好多嘢盡量唔好咁接觸呢啲政治性嘅嘢啦。明嘅。咁但係佢點做人偶像啊咁樣？咁即係唔需要㗎。嗱，即係證明咗咧，係唔需要有呢啲立場都得。唔係你做偶像，你做偶像梗係要比你嗰啲追隨者更加突出啊！更加行啊嘛，都唔係㗎。而家呢啲演藝嘅哲學就係你嗰個人咧，你唔播夠咁多個鐘就係偶像。千祈唔好離開個群眾太遠。以往就係話個偶像要高高在上。如果集體係咁嘅時候咪得。而家就唔好離咁遠，近少少變咗咧，宅男都可以變成原來我都可以有機會會紅接觸到，係啦，接觸得到，即係呢樣嘢係可能嘅。咁反而仲得意，即係嗰個哲學好似變咗少少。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咧，好似工廠咁樣，啤一班咁嘅所謂藝人扮一個偶像咯，即係啤一紮假狗出嚟咧，咁假狗始終都有人要噶嘛。即係而家我哋嘅群眾就係享受緊啲假狗。啤到就好啦，我覺得呢個難搞啲啦。即係我都相信你哋即係有遇過呢啲，即係你想試圖做呢樣嘢，可能揾一啲有代表性啲嘅人物或者影響力大啲嘅人物，但係可能亦都有個難度喺度。咁所以我哋咧就借咗民建聯添啦，民建聯影響力夠大啦啩。咁我哋就最近因為陳鑑林咁樣講完啦，咁跟住即刻有巴打就揾到原來民建聯之前都玩二次創作嘅。係民建聯嗰個廣告啦。大家都歷歷在目啊！呢個係啊，咁係咯，民建聯夠影響力大啦啩。咁大家市民睇到。不如你講下嗰條片，睇下 recall 翻到啲聽眾啦。咁樣嘅，佢嗰條片呢，就係一開頭有一啲人喺度搭扶手電梯啦，搭下嗰條電梯無啦啦停咗。係啦，跟住咧咁嗰啲人就梗係呆晒咁樣喺度擰嚟擰去啦。然之後咧，民建聯嗰啲嘅參選議員咧就出嚟咧就話政制向前走，咁樣停喺度之類嘅 slogan 咁樣。但係踢爆咗佢咩咧？踢爆咗佢原來係抄外國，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外國嘅一段廣告嚟，其實係一模一樣㗎。但係當然演技差好遠啦。係啊，其實連個場景都一樣，呢一下先至我哋係呆咗，係佢呢個係抄襲咯，其實。係啊，抄。我仲諗多樣嘢係超有代表性。係。譬如你咪講緊拎一個二次創作嘅代表出嚟嘅。係啊。你知唔知法國嘅新海船門嘅標定咧？係。咪中間有個窿噶嘛，新立法會咪老翻政府總部。喂，你政總都走去搞呢啲二次創作，我唔話你老翻啦。喂，你仲立例，你拉翻自己先啦，大佬。其實講咁多二次創作，歸根究底拆穿個西洋鏡，其實咪就係想鉗制我哋啲言論自由嘅。所以咧，我都比較悲觀啊，即係我仍然都係覺得咧，呢個條例咧，就即使我哋幾大嘅力度去抗爭咧，
過嘅機會都好大。反而我覺得我哋實際少少諗咧，我哋已經組織第一班人咧，我哋預咗去過啦，我哋諗定一啲方法咧，點樣去搞呢個公民抗命，即係咪一班創作人，我哋已經諗定一啲咁嘅二次創作，其實要啊，等佢呢個例過咗嘅時候咧，我哋就發表，跟住就駁你拉。係啊，要㗎，我都悲觀啲嘅。你睇翻上個禮拜連捍衛新聞自由都需要喺立法會動議，仲要係否決嘅，係好 ridiculous 㗎呢樣嘢。明明呢個常識嚟㗎嘛，係呢個係天賦㗎嘛呢個。即係我覺得最好就係睇嚟都係用呢個方法，我哋點樣去搞一個公民抗命，令到即係大家俾人拉嘅時候咧，突顯翻呢一個條例嘅一個荒謬同埋即係嗰個情況嘅恐怖。咁啊係啦，今日好多謝兩位朋友啦，多謝你，多謝你係啦，咁啊多謝你訪問，咁就係啦，希望你哋嘅活動或者我哋都好想你哋嘅活動咧，有關於網絡23條咧係能夠成功嘅。多謝晒，多謝晒。